was a princess in this fairy tale. Gumdrop streets where the sun would always shine until a new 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犯罪鳥歌。今日好開心啦，我哋有新嘅主持 Yanny。Hello， 我叫 Yanny， 係我哋嘅新主持。係啊，但係好得意咧，我見到啲觀眾可能都會問話，點解好似新主持係有無窮無盡、源源不絕咁樣？咁我哋可以講少少，即係點解會揾 Yanny 上嚟啦？其實 Yanny 係我早幾年前，即係可能講緊5年前、5、6年前。係啦，應該都係有5、6年前，係啊，就係一個直播平台，跟住我就會幫手去揾啲靚女啦，揾啲靚女嘅後生嘅靚女，跟住就去做直播嘅工作。咁 Yanny 就係其中一位咯。咁我就覺得 Yanny 講嘢 OK 啦，跟住又靚啦，唔係 OK，我講嘢好叻啦，跟住又靚啦，所以我就問下佢話：咦，你會唔會有興趣講一啲關於 true crime 嘅嘢？咁你就話好啊，可以試下。咁所以就有 Yanny 喺度啦，因為其實而家點解會有大家都會覺得有個問題就係點解好似好多新主持嘅咧咁啊？咁其實我哋都想犯罪鳥歌係一個團隊咯，我哋係唔排除係陸續都會加入好多其他人咯，同埋你要明白就係多啲人咁個 work 咯可以分擔到，咁變咗啲即係嗰個節目嘅內容或者可能 podcast 嘅內容先至可以多啲咯，係個最主要原因係咁樣咯。係因為每一次揾資料其實都要花啲時間，係啊，去準備。係啊，譬如搞啲 admin 嘅工作啦，剪片我哋有另一位主持幫手啦。咁有時寫下啲少少文章，咁大家都會分擔個 work 咯，所以就我哋都想犯罪鳥歌係一個團隊咯，係啦。咁我哋都唔排除陸續繼續都會有其他新主持加入嘅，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嗰個 topic 咧好得意啊！因為呢個 topic 其實我哋以前節目係有做過嘅，係啦。咁嗰次我就問你話：不如第一集你睇下，你會想係講一啲乜嘢，你會有興趣嘅 topic 咁樣。跟住你就話就想講解離症啦。係啦，咁我哋就想講一個關於解離症嘅一個報導啦。咁點解會揀解離症咧？我會覺得好得意啊！如果我係有一個人格分裂啦。我唔知道我另外一個人格犯咗罪，咁我算唔算有罪呢？其實有啲人會覺得佢可能入精神病院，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咁其實都係佢本人犯罪啊，點解佢唔使入罪呢？咁嚟緊我講一單 case 呢，佢係唔知道係自殺啊、被殺啊，定係一個離異嘅案件嚟嘅，所以我哋陣間就可以探討下啦。係啦，但係 Yanny 個 case 咧，我哋就係喺收費時段先會講嘅，咁大家就要期待下啦。咁所以就變咗我就同 Yanny 傾就話：咦，如果講解離症其實都幾有趣啦，因為我哋以前我諗都2-3年前講過。咁我就話其實都有另一啲 case 可以講嘅，我就揀咗個大家都成日聽嘅一個叫做24個比例嘅 case 咯。咁可能你會覺得喂，咁你都話成日都聽人哋講，咁點解仲要講呢個 case 呢？我哋就會想從一啲角度就係去探討翻佢細個童年嘅嘢啊，同埋就係大家可能都會好中意估，就係你覺得佢係真係有呢個嘅解離症啊？定係其實佢係扮係做逃避呢個法律責任。係啊，咁我哋就會係所有一啲好詳細佢嘅個人背景啊，佢嘅家庭啊，佢犯過嘅案啊，同埋都會有啲片係可能佢轉換人格嘅時候究竟係點，我哋都會播俾大家睇咁樣咯。咁係啦，繼續即係都係啦，都要提大家就一定要課金啦，有個隨緣課金曲啦，跟住仲有就係呢個嘅要宣傳下先，我爭啲又唔記得咗，一定要宣傳。咁而家咧，因為咧最高級別嘅早鳥優惠嘅年費會員咧，其實應該2月頭就會完㗎啦。我拉卡添，應該係最高咪先早鳥優惠最高級別嘅年費會員係啦。咁佢包啲乜嘢咧？而家大家都會見到我哋 YouTube channel 都其實狂 update 好多新嘅片啦。每個禮拜起碼1條甚至乎2條啦，有時癲到有3條啦。咁我哋就每星期1集 podcast 啦，跟住之後就每個月會有2集節目啦，就我哋而家做緊嘅節目咁樣啦。
跟住另外仲有就係有啲咩咁特別咧？如果你 join 呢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就係1350蚊就可以獲得原價1100蚊嘅一年會籍。其實係咁樣計出嚟嘅，因為如果你唔 join一個年費會員咧，其實你就 join 月費就150蚊，咁150乘翻12咪就係1800咯。咁但係而家我哋因為想吸引多啲人快啲課金，所以就係勁平嘅價錢1350蚊就可以 join 啦。咁有啲乜嘢嘢咁特別咧？除咗你可以睇節目啊、聽 podcast 之外，咁就可以送我旗下出版社嘅一本書啦。咁嚟緊就有好多啲藝人啊、KOL 啊，或者可能係奧運得獎選手都會出書，咁大家都可以想要嗰本書都可以要嘅。另外仲有就係出席2次嘅電影包場活動啦，就算你個人身在海外咧，你張飛係可以俾你嘅親戚朋友嘅，仲要係一個人包2張飛嘅，即係總之就係2次包場，總共有4張飛係超級霹靂無敵勁抵。咁有朋友好得意就係咧，啱啱前幾日啊，佢就話因為見到我哋有得幫佢哋賣廣告，譬如佢做生意啊、想宣傳嗰啲咧，我哋會可以包埋喺節目度買一次廣告，同埋喺 IG Story 都會出一次咯。咁所以其實係你 join 一個會籍，其實係抵到黐線，跟住我就係加入我哋 VIP TG group 啦，成日吹好多水啦，講好多秘密啦。因為我哋 group 咧係唔俾 cap 圖啦、copy 唔到 message 啦，即係總之就係嗰度講就真係嗰度晒。哇！咁真係好多活動啊！係啦，勁秘密嘅，咁所以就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喺翻呢一條片底下嗰度嗰條 link 嗰度就可以 join 到啦。好，咁我哋就正式開始我哋今日嘅節目啦。咁頭先講過啦，Yanny case 咧，我哋就會喺收費時段先至會講。咁而家我講嘅 case 咧就係24個比利啦。我諗大家成日都會見到佢個樣啊，因為咧我會覺得如果你話講解離症呢一樣嘢咧，好多時一講就會講到佢咯。咁除咗你話書，佢有一本書係講佢之外咧，仲有之前早幾年有套戲叫做係咪叫撕裂？唔係分裂啊？係咪撕裂之前拍埋一套戲咯。係啊，我唔記得咗叫咩名添。係如果我柒咗，唔好介意嚇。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啊。總之就係後翼棄兵嗰個女主角有份做啦。咁係啦，嗰套戲其實都係 based on 佢呢個人咯。咁我哋可以講下佢少少背景啊。雖然 Netflix 係有佢嘅 documentary 嘅，但係我會覺得大家未必好有耐性睇晒咁多集，因為我都覺得有啲悶。其實我冇睇晒，因為有啲悶，因為佢可能係我會覺得可以濃縮到得2集，但係佢就拉長到可能4集咁播咁樣咯。咁我哋今集節目就係起碼你唔使聽英文啦，唔使追字幕啦，就咁聽廣東話啦，同埋就係好濃縮將啲內容就喺晒呢30幾40分鐘就講晒佢，係啦，超級霹靂無敵極度精華嘅內容啦。咁頭先 Yanny 有講到啦，即係我哋有講到話解離症其實係啲乜嘢嘢咧，我哋都輕輕都要講下啦。解離症英文就係 Dissociative Identity Disorder 啦，就叫 DID 啦。咁係比較新啲嘅講法㗎。其實早年咧，我哋就叫做 Multiple Personality Disorder 咯。其實都係等於嗰樣嘢，就同精神分裂係唔同嘅。精神分裂就係可能佢會有幻覺啦，會有幻聽啦，係嗰方面嘅嘢。但係人格呢個佢嘅解離症有障礙咧，其實就係話佢一個人可以好似有好多唔同嘅人格出現咁樣咯。佢個身份有唔同嘅認知啊，可以係男，可以佢就算佢本身個身體個性徵係男性，但係其實佢可以有一個女性嘅人格啦，亦都可以係無分年齡啦。佢就算可能20幾30歲，但係佢有啲幾歲大嘅人格，或者可能幾十歲嘅人格啦。同埋有啲好有趣嘅位就係，可能佢本身係唔識得某種語言嘅咧，先可能其實佢係唔識得講國語嘅，但係突然間有某一個人格就會係中意講國語，會有呢一啲嘢咁樣咯。咁有好多人都會好質疑嘅，其實唔好話我哋普通人，即係我哋所謂嘅專家啦、心理學家或者精神科醫生咧，佢哋都對於解離症，即係究竟呢一個人佢咪有解離症咧，其實都存在好多爭議嘅，就等於 Billy 一樣咯。當時都有好多嘅心理學家同埋一啲精神科醫生咧，係覺得佢係扮嘢咯，佢覺得佢唔係真嘅咯。咁當然亦都係有人覺得佢係真咯，所以先至會咁出名呢單 case， 就一個爭議性係非常之大咯。咁我都有睇過，其實有冇啲乜嘢好實在嘅 test 可以測試到佢係咪真係有呢一個嘅解離症呢？咁我見到其實都係可能係測下腦波咯，即係譬如可能佢轉換人格嘅時候，個腦波個活動同佢未轉換人格之前係會有唔同，可能係大概睇呢一啲嘢，同埋測謊儀嗰啲咯，睇你有冇講大話嗰啲咯。因為有啲係我話我另外一個人格係因為前一個人格其實佢唔知噶嘛，所以佢唔會係講大話，佢係好深信呢件事係真係有咁樣發生過，所以佢先會咁講。咁佢喺個測謊儀度係唔會 check 到佢有講大話噶咯。
係啊，同埋都幾有趣嘅咧，就係有一啲嘅人格咧，即係每一個人患病嘅情況都有啲唔同。有一啲就係佢唔知道其他人格存在嘅，可能係要心理學家、精神科醫生話俾佢知。有一啲咧，佢會知道其他嘅人格存在，因為就係早幾年前我講過一個女人，佢有2500種人格。咁佢好多都知嘅，即係可以有一個人格可以整合到咁多個唔同人格嘅資料咁樣咯。咁其實 Billy 都有一個咁樣嘅人格，嗰個就叫 The Teacher 咯。其實就係第24個人格，就係可以綜合到好多個唔同嘅人，佢會知道每一個人格係點咁樣咯。呢個就係佢嘅主人格咯，係啊。係其實都唔係主人格嘅，呢個係之後演變出嚟嘅。佢主人格其實本身係 Billy 咯，就係咁係去到演變到係佢自己講㗎嚇，因為啲醫生啊專家就話佢應該得10個人格，但係佢自己去到精神病院就話其實我自己係唔止10個人格嘅咁樣，咁所以先至令到更加有啲人覺得啊，其實佢係咪扮嘢㗎、講大話㗎咁樣。咁好啦，我哋就真係講咗一啲解離症嘅背景之後咧，就講下佢嘅個人嘅背景啦。咁咧其實佢都幾慘㗎，因為咧係離不開犯咁多事，佢有強姦啊，有搶劫啊，甚至乎係有懷疑殺人。點解叫懷疑殺人咧？陣間會講。犯呢啲咁樣嘅事咧，我哋成日講話一個人你真係唔會話無啦啦會犯呢啲事，好多時都係同佢童年成長背景有關啦。咁阿 Billy 都係離不開呢一樣嘢啦。我哋可以望下佢先。右手邊就係佢哥哥阿 Jim 啊，好好錫佢，即係好錫 Billy 嘅，好保護佢。咁啊，最細粒嗰個妹妹就叫做 Kathy 啦，就係佢嘅妹妹。咁最左手邊就係 Billy 咯，Billy Milligan 咁樣啦。咁佢咧點解叫做 Billy Milligan 咧？因為佢本身個爸爸咧個姓氏唔係 Milligan 其實係佢嘅後父呢個係啦。佢呢個後父叫做 Milligan，所以先至係跟咗佢姓咯。咁而點解我要咁特別攞佢後父呢一張相咧？因為佢後父係對佢做咗好多啲係好唔人道嘅事。阿 Charles Milligan 呢個叫做咁，包括就係啲乜嘢咧？就係會強姦佢啦。哇！佢係一個男性，再強姦一個男性，係啊，同埋講緊係喺 Billy 好細個，即係可能幾歲、10歲或者去到10鬆啲歲。個創傷係非常之大，呢個係我哋做節目成日都講嘅。如果個童年受到啲咁嚴重嘅創傷呢，其實真係毀咗佢成世，佢會成個價值觀係扭曲晒啦。因為佢咁細個就係開始建立佢哋價值觀嘅時候係啊，咁佢除咗會強姦佢啦，仲會係打佢打得好犀利啦。咁呢個就唔係 Billy 自己作出嚟嘅，係因為佢妹妹 Kathy 有見過啦。阿 Jim 都有見過啦，即係哥哥有見過啦，同埋甚至乎 Billy 嘅朋友都見過咯，即係會直情話可能倒吊佢嚟打啦，跟住塞佢個頭入一啲唔知密封嘅桶定係啲布咁樣包住佢，令到佢會就嚟窒息咁樣打佢啦，又強姦，係維持咗都好多年咯。咁佢爸爸係咪就淨係咁樣對 Billy 一個人？佢嘅係啊，後姊父妹係啊，佢哋都話好奇怪嘅，即係呢個後父啦，唔知點解係特別好針對 Billy 咯，係好中意係有啲咩就喐啲就鬧佢啦，同埋喐啲就打佢咯。咁呢啲就變咗就唔係純粹 Billy 自己吹，係因為有好多人證啊嘛。好慘嘅就係其實阿 Billy 本身個親生爸爸咧係自殺死咗噶，喺佢好細個，唔知大概5歲4、5歲嘅時候，因為抑鬱症跟住就自殺死咗。本身呢件事已經受咗好大嘅打擊啦。始終冇咗爸爸咯，缺少咗個父愛咯。咁但係起碼冇人虐待佢先啦。但係佢媽咪就有改嫁，咁改嫁咗呢個係唔知第3段婚姻已經係咁就嫁咗俾呢個人之後，就真係改變咗 Billy 一生啦。咁我就可以望下佢媽咪啦，呢個係佢親生爹哋媽咪，係啦，佢爹哋係做啲棟篤笑咁樣嘅，係啊，我覺得好諷刺，好多時都係有呢啲情況，就係佢嘅職業係娛樂人，但係自己其實極度唔開心咯，係狂飲酒、酗酒狂，同埋話佢有抑鬱症，咁樣先自殺死咯。咁媽咪就係會中意唱歌啦，可能都想做，我唔知會唔會想做明星啦。咁媽咪我冇記錯應該叫做 Dorothy。係啦，呢個就係 Dorothy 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你就知道個背景就係原來 Billy 細個係俾人咁樣虐打咁黐線咯。咁其實去到即係我哋可以講下佢早年嘅行為啦。其實佢媽咪有講到啦，佢啲學業咧係非常之唔穩定嘅，跟住可能交朋友又係有障礙咯。因為呢個係
好似點講一系列會發生嘅。我哋成日講話，如果童年受到啲咁嚴重嘅性侵、性虐待啦、暴力嘅打嘅虐待啦，同埋語言嘅虐待咧，其實佢個人係極度負面，同埋好難去用一個正常嘅途，即係正常嘅我哋平時會識得去主動去識朋友噶嘛。咁但係佢好似冇咗呢個能力，即係可能會覺得我唔識得去信任任何嘅人啦，唔識得點樣去同人溝通啊，亦都唔知會唔會可能會有啲自卑啊、自閉嘅心態。係啊，呢啲係我哋成日講係一系列嘅，有童年有呢啲嘢發生嘅人咧，基本上都好多時都會有呢一個情況咯。咁 Billy 都係其中一份子啦。咁佢就點解會分離到會有咁多個唔同嘅人格呢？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啊，其實咧好慘噶。如果呢一個人呢，譬如你受到嘅傷害好大呢，其實你個人係承受唔到，你個人想崩潰呢，你就會產生咗第二個人格去幫你受你受唔到嘅嘢咯。係啊，解離症其實主要係真係咁樣解釋噶呢個。去逃避啊，其實就係為咗幫因為佢自己頂唔個主人格。順啊，即係其實你可以講個身體係好聰明，就係佢知你根本就承受唔到，所以佢就會分離第二個人格出嚟，就係幫你去承受嗰啲嘢咯。到第二個人格佢都承受唔到嗰啲嘅傷害，跟住又會分裂第三個人格、第四個人格。咁所以都有講到解離症咧，其實好少淨係分裂一個人格咯，即係基本上起碼都兩個或以上嘅，係啦。呢個有個 stack 會咁樣講咯。咁佢就咧去到10幾歲嘅時候咧，都成日犯埋一啲我哋叫做比較冇咁大嘅罪先啦，即係可能係會搶劫啦。咁嗰陣時咧有講到咧，佢犯過一單強姦案，講緊佢應該係16歲，大概16歲到1972年啊，冇記錯係。佢有犯過一單強姦案嘅，咁嗰陣時判咗，因為佢細個啊嘛，就唔係判佢去成年監獄嘅，就係判佢去呢個嘅嗰啲男童院咁樣嘅。係類似男童院嘅地方啦，咁佢就話即係事後接受翻媒體訪問就話其實佢係冇做過嘅，佢話佢自己係冇強姦人嘅咁樣，跟住之後咧佢又話自己係有做呢個嘅毒販嘅 security guide 啊，係啊，即係講緊可能10幾20歲啦，總之都係一啲都係同犯罪離不開，仲都係犯罪活動咁樣咯。咁好搞笑就係咧，佢嗰次咁樣俾警察拉咗之後咧，半年唔夠咧就犯咗最轟動嗰幾單案啦，就佢一年強姦咗3個人咁樣。唔知佢嗰陣時係知道自己有其他人格未嘅咧？嗰陣時16歲嘅時候，嗰陣時好似話未知嘅，因為佢都唔知發生過呢啲事。係啦，唔係所以就係我哋而家要睇啦，要等觀眾去大家去猜測，就係因為有一批人咧係極度抗拒，認為 Billy 係真係有解離症，一路都覺得佢係扮，到今時今日都係有好多呢一方面嘅人就覺得佢根本係扮嘅。另一方如果相信 Billy 佢真係有解離症嘅人咧，佢哋就會覺得 Billy 根本身係唔知咯，係真係去到要審嗰3單嘅強姦案嘅時候，跟住之後 Billy 自己先知咯，因為佢有講佢話唔係我做嗰啲嘢，係譬如如果你話要強姦人咧，係有一個女性嘅人格叫 Adelana，係佢 lesbian 嚟㗎，係佢中意女人，佢去強姦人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我哋陣間都可以預備定條片先講定先，因為咧喺網上面要揾咧，而家都越嚟越少啦。我哋可以預備定第1嗰條片啊，麻煩 Kelvin。咁嗰條片見到啲乜嘢咧？就係佢由一個人格叫 Regan，跟住就轉變另一個人格叫 Tommy。咁你可以去觀察下佢講嘅嗰種態度、嗰種語氣，你可以睇下，你去估下，因為其實大家都唔知真定假噶嘛。咁你去覺得佢係真啦定係假咁樣？條片係咪可以去得？唔該。係啦，咁頭先條片你見到佢有2個人格咧，一個叫 Regan 啦，一個叫 Tommy。咁 Regan 咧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好主要嘅人格，因為 Billy 有講到就係呢條片冇講啦，咁但係佢本身實在有講啦，就係除咗頭先講嗰個女同性戀嘅人格 Adelana 中意女人會強姦人之外咧，另一個強姦人嗰個就係 Regan 啊，因為佢個 Regan 係一個好憤怒啦，同埋一個好暴力嘅人嚟嘅咁樣。咁同埋係有一種保護者嘅角色咯 ，Regan， 即係佢有講到話，如果譬如細個嗰陣時，即係有受到一啲侵犯，咁 Regan 可能就係一個保護佢嘅一個人咁樣咯。咁呢個大爭議就係咧，
原來喺佢即係嗰個歷史上啊，係冇人因為話自己係有解離症，唔係自己做嗰單案而可以被判無罪咯。佢淨係被判入呢個嘅精神病院咯。佢係第一個，即係我想講翻就係你會大家都會聽到話點解咁多人咁中意講24個比你嘅，因為佢係開咗個先河。就係頭先你一開始講點解你對解離症呢個 topic 咁有興趣，就係你會覺得喂，我可唔可以真係賴落第二個人？但我即係我個身體犯罪，即係等於佢呢單案嗰時點解我對於 Billy 我未必完全相信佢，就因為咧佢話係女同性戀者嘅人格去強姦人，咁但係其實佢要強姦人，佢真係要扯旗，佢真係用自己條 J 去做噶嘛，係咯。係啊，咁呢個我會覺得有個位係，但係你又話佢係女同性戀者，即係呢啲位我解唔通啊。因為我哋都冇遇到呢樣嘢，即係解唔通。同埋佢一樣嘢係，佢話佢去到後尾即係審呢單案嗰時，佢先知道自己有其他人㗎。咁點解之前唔知呢？因為之前啲人㗎要匿埋呢，咁唔通又係即係為咗係咪要保護佢，所以突然之間即係話我幫你受呢一條罪啦咁樣，去令到佢攤分翻。你講呢個 point 都係啊，即係變咗就我嗰陣時點解會覺得都唔知係真定假嘅，就係你係話女同性戀者人格，但係你用條 J 呢啲講唔通咁樣啦。咁同埋有講到咧，有一啲嘅精神科嘅專家點解覺得佢講大話咧？因為同佢嘅溝通上面覺得佢呢個係極度聰明啊，好聰明，話佢好識得去操弄人心咯。我有聽過有啲 case 咧係話多數患有解離症嘅人，佢哋本身係一啲比較高智商嘅人嚟嘅，咁就係一嚟佢比較高智商啦，二嚟就係佢可能係比較高敏性質體質啲嘅人，所以佢就會比較容易啲分離其他人格咯。佢本身佢個人其實都好聰明，我都會覺得好奇怪。我係一個人，但係我又可以做律師，我又可以做會計師。其實我自己一個人啊，我都好難學到咁多嘢啦，係咪先？因為有個位係幾受爭議咧，就係佢其實有入到去精神病院啦，因為佢係被判呢個嘅無罪。但係又唔係真係可以放翻出去，即係佢唔使坐監，但係佢要韞喺精神病院，某程度上都好似坐監咁嘅。即係我哋成日香港都係㗎嘛，啲人話佢想借助精神失常打甩條罪，咁但係如果譬如嗰個人佢唔使坐監，佢被判入小欖咧，其實都等同監獄嚟嘅。即係呢啲係一啲嘅法政專家有講過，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去咗精神病院就係等於佢冇事，其實都等於係監獄咁樣。咁佢個 case 都有啲似，但係因為佢太受矚目啦，因為史上係未有人試過因為憑呢個解離症而可以打甩個罪啊嘛，咁所以其實係好多醫生爭住想去見佢去醫佢咯。咁而有一個係都幾重要嘅一個醫生啦，Dr. David Cole 食晒螺絲，Dr. David Cole 係啦，咁佢就係呢個 Evans Medical Mental Care Centre 嗰度咧，就係負責醫Billy 嘅。咁佢有講到話 Billy 其實係首先佢好感覺到 Billy 係真係承受咗童年好多創傷，令到佢解離咗唔同嘅人格出嚟啦。咁但係佢係覺得 Billy 本性咧唔係真係咁差嘅，佢係對阿 Billy 咧係都幾保護幾愛護，因為咧媒體有訪問到呢一間精神病院嘅其他員工，好多員工係好唔中意 Billy 嘅，因為話 Billy 咧係極度唔合作啦，同埋佢會成日恃住有嗰個叫 Reagan， 頭先我講我會犯案，好兇惡、好暴力嗰個嘅人格，佢用嗰個人格咧去成日去蝦啲員工嘅。咁所以其實啲員工就唔係好相信 Billy 係真係有病嘅咁樣咯，純粹覺得佢恃住自己想做乜就去做乜。係啊，同埋另一樣有個人會話嘅咧，就係佢其中一個人格咧係會識得講另一種嘅語言，即係唔係英文，總之係佢本身唔識嘅。咁而咧有一個精神病院嘅院友咧就講同媒體講就話黐線嘅嗰個語言我教佢㗎咁樣，係啦，咁就所以就話佢根本就係。即係好多嘢資料呢度抄下嗰度抄下，跟住就扮自己精神分裂，即係扮自己係有解離嘅人格咁樣咯。Sorry， 唔係精神分裂啊，我講錯，呢個唔係叫精神分裂，精神分裂係 schizophrenia， 即係我講緊解離症係啦。咁佢話根本就係呢度學啲嘢，嗰度又學啲嘢，跟住加加埋埋就扮係自己有唔同嘅人格咯。咁係有呢一個咁樣嘅説法咯。咁其實我都覺得真係聰明㗎，因為佢有去到咧中間咧，佢係逃獄過㗎。即係逃走咗出嚟㗎，咁勁？係啊，因為佢就話根本裡面唔係真係可以將我醫好咯，
反而係將我嘅病情變得更加更加差嚴重。同埋佢又識得講到話點解我需要喺呢個精神病院呢？咁佢又講到點解嘅。我哋麻煩 Kelvin 可以預備定第二嗰條片啊。佢係好清楚知道個世界發生咩事，人哋點解要問佢，其實佢全部都好清楚咯。但係佢講嘢嗰種態度係真係好似好慢好慢，好似好係我嗰種態度嘅，係啦。我哋可以去片啊。I was sent to Athens on a court order. I had a specialist down there named Dr. David Call, who is renowned in treating people with my kind of illness. His job was to restore me to a reality sense and to integrate me back into the community as a working, productive citizen and a taxpayer. 咁佢好清晰知道啦，就係話點解我要喺呢一個精神病院接受 Dr. David Call 嘅治療呢？就因為佢需要我做翻一個有生產力啦，可以做一個即係 taxpayer， 即係交稅嘅人啦。總之就係做翻一個市民對社會有貢獻，可以工作咁樣。咁佢好清晰知道咁，但係佢就話因為即係呢度冇講啦，但係佢話其實嗰間醫院幫唔到佢咯，所以佢先至要逃走咯。咁佢逃走出嚟咧，都搞咗好多事嘅。陣間我就再講。我而家想講咧，就係講下佢啲人格，因為大家可能都會好有興趣。佢有24個，究竟每個人格係會點樣嘅咧？我哋可以講下。咁 Billy 就係佢自己咧，呢個係核心嘅人物啦。咁佢成日都唔知道其他人做緊乜嘅。咁曾經咧，Dr. David Call 咧有講過，真正嘅 Billy 咧其實沉睡咗成7年啊。係由其他人格咧去 control 咗佢個身體同佢個腦袋嘅。阿 Dr. David Call 有咁樣講。咁另一個人格就叫 Arthur 啦。呢一個係一個咧經驗豐富而且受過良好教育嘅英國人嚟嘅，亦都係一個知識守護者啦。咁啊 Reagan 啦，就係頭先我哋講過其中一個強姦人嘅男人啦。佢係極度暴力啦。咁佢就係會識得講克羅地亞語嘅，係啦。跟住另一個就叫 Alan 啦，佢呢個咧係一個騙子，一個操縱者，會食煙啦，會打鼓啦。另外一個叫 Tommy 咧就係頭先我哋再之前播過一條片，係啦，佢演變嗰時嗰個 Tommy 啦。咁 Tommy 就係一個逃亡嘅藝術家嚟嘅，佢係擅長用一啲電子產品啦，亦都係一名畫家。跟住啦 Danny 係一個好怕醜嘅男仔，好驚人啦，特別係好驚男人。咁佢又係有一個繪畫嘅天賦嘅。咁 David 就係一個會出嚟承受懲罰痛苦嘅人嚟嘅咁啊。跟住 Christine 係一個3歲嘅小妹妹。咁就係當 Billy 喺細個受罰嘅時候咧，咁啊 Christine 就會企喺角落頭。另一個叫 Christopher 係13歲，就係 Christine 嘅兄弟嚟嘅。咁呢個 Christopher 咧就會負責處理需要一啲運動技能嘅事情啊，即係每個人都好似各有所長，係啦，好犀利啊佢哋。跟住另外一個就叫 Adelana 啦，就係佢話女同性戀者強姦人嗰個啦。咁佢個身份係19歲啦，一名渴望感情同關注嘅女同性戀者，係啦咁樣。咁除咗呢10個之外咧，另外仲有另外一啲叫做比較不受歡迎嘅人格嘅。咁呢個就叫 Philip 啦，Philip 就係犯罪嘅策劃者咁樣啦。咁佢就係成日會組織犯罪嘅。另一個就叫 Kevin 啊，唔係 Kelvin 啊。咁佢就好似 Philip 一樣咧，又係好中意制定啲計劃咧，又係關於啲詐騙啊、犯罪嘅嘢咁樣嘅。跟住仲有個叫 Water 咧就係以開槍射手聞名嘅人嚟嘅。咁佢又係咧可以保護人啦。咁但係佢嘅方法同行為都好有攻擊性，即係有暴力傾向啦。跟住一個叫 April 嘅女仔，就係佢以呢個負面想法而聞名嘅。佢個性就好憂鬱啦，佢成日都係承受住好多悲傷同絕望嘅，甚至乎有自殺嘅念頭嘅。佢真係好似冇重複嘅喎，嗰啲人嗰啲，但係畫畫有幾個有人畫畫咯。咁啊 Samuel 就係會識寫詩啦，咁啊係啦。但由於佢所承受嘅情感痛苦或者衝突咧，佢可能被認為係不受歡迎，呢個我唔知點解，唔係太明咩意思啦。但係你記得佢係中意寫詩啦。跟住有一個叫阿 Mark 啦，阿 Mark 咧就係一個負責完成任務嘅人嚟嘅，係啦。
Steve 啦，Steve 咧就係中意即係幫手頂包嘅，又係好叻欺騙同冒充咯。其實佢嗰幾個人格都係好犯罪嘅人格啦。咁 Steve 咧都被認為係一個操縱者咁樣啦，係啦。咁另外有個叫阿 Lee 啊，從事法律嘅策略啊，即係乜都有，法律都識啊。係啊，法律策略。咁阿 Lee 咧成日都會處理啲法律嘅事務啦，係啦。另外一個叫就嚟講完噶啦 ，Jason 就係一個陰謀家嚟嘅，佢好中意操弄人嗰個本性咧，同阿 Steve 好似嘅。咁但係佢呢個 Jason 咧，除咗會有欺騙性之外咧，佢就聰明啲，有個戰略性嘅咁樣啦。咁另外一個叫 Bobby 啦，又係藝術家。其實我覺得，因為本身 Billy 自己好中意畫畫，佢啲畫好靚㗎。佢本身可能就係一個藝術家。係啊，佢就有好多個人格都離唔開，可能藝術家啊、畫畫啊，會係啦嗰啲咁樣。咁 Bobby 都係。係啦，都係一個叫做不受歡迎嘅人物之一咁樣啦。咁之後有個叫 Sean 啊、Martin 啊、Timothy 啊嗰啲咁。最後第廿四個人格就係叫做 The Teacher 咯，就係老師咯。就其實係好似將咁多個人格融合埋一齊咁樣咯。因為我覺得係需要了解，就係成日聽我24個人格講緊邊24個。咁你見到有啲人嘅人格其實都重複㗎，就特別係犯罪嗰啲啦，同埋就係藝術嗰啲咁樣咯。咁佢畫畫係即係畫得好叻㗎。咁曾經呢個 Dr. David Cole 咧，又叫呢個 Billy 就話：你可唔可以將你嗰24個人格畫出嚟啊？係啊。咁但係 Billy 就話：哇，24其實佢覺得有啲佢都唔係好了解，同埋佢覺得有啲佢唔中意，佢唔想畫㗎嘛。咁佢就嘗試喺一個好似帆布嘅物體度畫畫咯。我哋麻煩預備定第3嗰條片啊，第3。咁佢就咧畫咗唔知即係頭2次都係畫完之後覺得唔啱心水，跟住就掉咗佢嘅。呢個 Dr. David Cole 有講，跟住去到第3幅佢先至畫咗其中可能7個人物咁樣咯。咁我哋可以去片睇下。Became rather upset while doing the first one. He said it was very difficult and very painful for him to do that. If you look down to the lower left-hand corner as you're looking at the painting, you'll see Alan seated. Then right next to him, standing and leaning against a post or a tree or whatever that is Tommy. And then peeping from behind the central figure next to Tommy is Arthur. The central figure is Adelena, one of his female alter personalities, and in her lap she's holding Christine. And then next to them is Reagan, the protector, with the traditional Fu Manchu type of mustache, which he was always depicted as having, and at times which Billy wore such a mustache. And then next to Reagan, on the very end on our right as we look at it, is Kevin. Kevin is the only undesirable personality that was included in this particular painting, and Kevin was one of the personalities that caused quite a bit of trouble many years ago in the development of this whole condition. 係啦，咁你就見到啊，醫生咧就有講到啊，其實佢就畫咗即係佢心目中主要7個嘅人物啦 ，Billy 心目中7個。咁你見到 Adelana 同埋 Reagan 嘅比重好重啦，直情嗰個女同性戀者係成幅畫嘅中間咁樣。企喺最大幅嘅。係啊，咁 Reagan 就企咗喺隔離啦，個男人。咁同埋佢有講到呢幅畫係得唯一個人係唔受歡迎，就叫 Kevin 咯。咁其他嗰啲都係比較即係主要啲嘅人物咁樣咯。咁嗰幅畫係都幾特別，成日都會好多人會講咯。咁大家都可能都會有興趣，就係除咗佢。即係啦，有解離症啦。咁究竟啲私人生活係點嘅咧？感情生活係點嘅咧？又係同好多一啲即係我哋叫做，我其實唔想用呢個 term， 但係真係唔知點樣用。比較出名嘅囚犯咧，係真係會吸引到好多人會中意啦，想同佢結婚嘅。無論你係連環殺手啦，定係可能你只不過係搶劫啦，總之係你出名，好多媒體報道你咧。咁就會有好多人，無論男女都係㗎，佢都會好想去親近你啊，即係同你可能係書上做筆友啊，跟住之後就淨係喺埋獄中結婚嗰啲，成日都有。咁啊 Billy 都係其中一份子咯。男人唔愛，女人唔愛，男人唔壞，女人唔愛。但唔係㗎，有啲男人係譬如係佢個囚犯係女性，咁其實佢都吸引到一啲好多男性去中意佢咯。所以其實都唔關事，係
呢個我哋有另一啲學名，其實就係中意啲犯罪嘅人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咧就叫做 Tenda Bradley 啦，呢一個就係佢當時嘅老婆啦。但係個婚姻維持咗好短，好似大概51日嘅咋。係啦。呢一個喺 Netflix 度個 documentary 有講到就話咧，根據翻阿 Billy 嘅妹妹，即係阿 Kathy 所講咧，就話呢一個女人啊根本黐埋 Billy 度係想呃錢嘅，因為佢哋一齊咗51日啫嘛。咁佢就咧攞咗當時講緊係1982年，係講緊即係40年前攞咗佢成6000蚊美金，其實都幾多噶，你計翻。咁嗰啲係啲咩嘢咧？原來就話係包括咗一啲福利基金啦，即係 Billy 有嘅可以攞嘅福利基金啦。另外就係其實佢又出到書啦，嗰本書咧就係叫做呢本書嘅。叫做 The Minds of Billy Milligan， 咁個作者就叫 Daniel Keyes。呢個我唔知係咪最原本嗰個版本嘅封面，因為其實可能再版第3版、第4版，跟住交俾唔同發行商出版社，嗰個封面又會唔同噶嘛。咁就係呢一個 Daniel Keyes 去幫佢寫、幫佢整合咗一本書嘅。咁就都收到好多版稅啦。另外仲有就係佢畫畫啦，啲畫作人哋又會買啦。咁所以其實就係 Netflix 個 documentary 咧，就係話呢一個咁樣嘅所謂嘅妻子嘅老婆就攞咗佢啲錢之後咧就走佬。咁但係咧即係唔係 Netflix 講，我就揾翻啲資料所講啦，話其實呢一個女人咧，佢話唔係呢啲唔係事實嚟嘅。佢嗰個6000蚊咧係本身佢諗住咧寫一本書關於佢老公，即係本身諗住寫本書關於 Billy， 係預支人哋出版社預支俾我嘅一啲酬勞嚟嘅咁樣。同埋我就將啲錢咧買咗匯票，買咗 money order， 就係咧俾 Billy 個媽咪㗎，我冇吞到啲錢咁樣。咁但係佢個妹就話唔係咁樣啦。咁呢度就係口同鼻拗啦。咁同埋係冇人知啊。係啊，咁同埋佢有講到咯，佢話佢有講過，佢根本同 Billy 一齊根本就唔開心，佢知道咁樣係唔 work 噶咁啊，所以佢就要離開啦，就要走啦咁樣咯。咁唔知佢係中意 Billy 嘅邊一個人格咧？係啊，同埋有時好奇怪就係可能中意佢出名咯，純粹中意佢出名，我會覺得係有呢一個傾向咯。咁頭先我有講到啦，就話Billy 其實咧喺韞喺呢個精神病院期間咧，佢又偷走過出嚟㗎。佢仲咧偷咗出嚟咧，佢仲用咗第二個假名嘅身份去生活咯。所以其實佢係好聰明㗎，勁聰明。可能就唔係佢嘅人格嚟㗎啦，可能就係佢真係自己作嘅一個身份出嚟。係啊，因為咧佢嗱又有啲關聯嘅，佢用咗一個化名叫 Christopher Carr 嘅名咧去租屋。咁大家如果有記得頭先我講到，其實有其中一個人格個名係叫 Christopher 㗎，係啊，咁所以唔知道係有冇關聯啦。但係佢就用咗 Christopher Carr 呢個名去租屋啦。佢係同咗一個叫做 Michael Madden 嘅一個越戰嘅老兵，即係曾經打過越戰嘅軍人啦，就要一齊住。咁但係咧呢個 Michael Madden 咧之後係人間蒸發消失咗，永遠都揾佢唔到。所以係一直懷疑係佢殺咗佢咯。咁你要明白就係咁唔係純粹 Michael Madden 失咗蹤就屈佢殺屈阿 Billy 殺嘅，而係因為 Billy 咧直情係攞咗佢啲錢嚟用。即係你通常就係好係殺人嗰啲會殺人嗰啲案件就係咁嘛，你殺咗嗰個人你就會攞晒佢嘅財產啦，係就會剔咗佢個身份啦。即係如果你係純粹自己失蹤嘅話，你係唔會得到嗰筆財產，你都唔會知道佢嗰啲財產去咗邊。跟住佢個解釋咧就係佢話咧阿 Billy 咧就係幫即係攞咗 Michael 嗰啲傷殘津貼咧，就係幫阿 Michael 交啲西華盛頓大學嘅學費。咁但係連個人都唔見咗，唔知交咩學費啦。咁同埋咧話有個清潔工咧注意到咧 Billy 有 Michael 嘅一啲物品啊，同埋喺 Billy 表弟嘅屋企咧發現咗成紮好似佢啲遺物咁樣。總之 Michael 呢個人唔見咗之後，就成紮物品就起晒喺晒 Billy 度，都唔知喺邊啊。同埋最緊要就係有一副係有血跡嘅眼鏡咯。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唔會咁容易乜都 check DNA 噶嘛，1980幾年，咁就不了了之咯。咁點解我哋會話懷疑佢有殺人咧？就係及後去到佢就嚟死啦，真係人之將死，其言唔知係咪善啦。咁但係佢就有問到呢個係佢嘅 niece 叫做乜嘢咧？佢好差嘅嗰啲中文嘅關係，即係佢個妹嘅女係咪侄女啊？唔係侄女，二生女，唔係係咪侄女應該？侄女好差㗎，我呢啲 sorry 唔好意思，我咪扮晒嘢，我成日俾我媽笑咧，亂晒龍嗰啲關係。總之就係佢個妹嘅女咁樣咯。
係啦，就係、原來咧佢係近晚年嘅時候咧，因為生 cancer 啊 Billy，咁就係靠呢一個嘅兒孫唔係兒孫女啊，總之 Anna 啦，叫咩啊？照顧佢係啦，照顧佢係啦，大家唔好笑 Anna 照顧佢。咁原來咧 Billy 有問 Anna 就話：你覺得上帝會唔會寬恕我犯過嘅事啊？即係如果我有殺過人，你覺得佢會唔會寬恕我啊？咁啊，咁所以其實就 Anna 就會覺得佢係應該 refer 緊去頭先講 Michael Madden 咁樣樣咯。咁、除咗 Michael Madden 之外咧，佢可能再有殺過另外一個人嘅。呢張相就包含晒啦。右手邊嗰個戴眼鏡嗰個咧就係 Michael Madden 啦。咁左手邊嗰個咧叫 Duane Cosse 嘅咧，又係失咗蹤唔見咗噶。因為阿 Billy 咧，除咗話喺獄中裡面，即係叫監獄啦、精神病院，同過嗰個女人結婚之外咧，佢有同過另一個女朋友拍拖，再早期啲嘅啦。咁佢就有同個女朋友透露過，其實佢係殺咗啲叫 Duane Cosse 嘅人咯。而呢個人真係又係失咗蹤。永遠都冇再見到咯。咁你要明白，其實嗰啲年代咧，我哋節目都成日講，你即係地大物博，跟住又唔係周圍都 CCTV 冇天眼噶嘛。你要容易，即係你要容易棄屍嗰種程度係易到係好誇張，即係唔知劈去邊個山頭都唔會有人發現到啊！咁呢兩個人係一路都冇俾人揾到咯。咁所以就我哋會講話，好大機會可能真係 Billy 殺死嘅咯。係啊，跟住最後就。係啦，頭先我講到啦，咁佢係癌症啦，由晚年嘅時候都算早死，因為講緊而家醫學咁發達，人類講緊都成80歲咁樣，都 average。咁佢係2014年嘅12月12日因為 cancer 而死，終年就59歲咯。係啊，就都幾到而家你諗下，佢死咗講緊嘅都成即係差唔多10年啦。但我哋都成日都會講呢個人咯。等我望下有冇啲咩資料再想俾你哋睇下先。嗰陣時係咯，有被捕嘅相咁樣咯。其實佢唔係好老嘅，但係其實佢個樣唔差添，我覺得。係但佢要執咯，係啊，個樣唔係差㗎。五官方面嚟講，係啊，係因為嗰個造型唔好咯，即係呢啲樣其實唔係差㗎，係真係造型差啫。咪即係最慘就係佢個後父毀咗佢咯。咁呢個就係佢住喺嗰間嘅精神病院嘅外貌，呢個係。係啦，仲冇啲咩相可以俾你哋睇下？大致上係咁樣咯，大致上係咁。咁我哋就第一節嘅時間差唔多啦，跟住我哋就到下一節就到 Yanny 講你呢一單，其實我都未聽過嘅呢單 case， 又係有相有片。咁我哋下節就係收費時段就會由 Yanny 講 case 啦。咁今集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又係嗰個咧，大家記得課金啦，即係除咗你有全員課金咧，就可以 join 會員啦。join 會員條 link 咧就擺埋喺呢一個 video 嘅底下㗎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